今日咧我哋咧，我可能玩嘅角色咧就係洗圖啦，可能即係淨係洗圖或者飯。咁我暫時用住飯先，用完飯睇下贏定輸。如果玩得好咧，就繼續玩飯；輸就玩其他角色。係啦，咁而家就等啦。OK。已經揾到玩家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開始咗先。嚴志華朱莉，唔記得咗咩角色？總言之呢度全部都係反角色啦，總言之一看到。拉，做唔拉我啫！哎呀，隻傻仔嚟嘅佢，唔識珍惜自己嘅。Oh my god！佢死啦！佢嗰隻角色都係痛嘅，唔係講笑。發火！佢射唔足係唔係我嘅問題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做乜拉一？太衰啦！係啊，你5-5-2得決2。回過血先，唔係好安全。做翻6個就已經有毒氣嚟啦，小大鑊添而家。OK 一個。唉，玩我啊！你同我開你呢個武裝。OK， 最後一個，絕不手下留情，知唔知道？蝕底，哇！好蝕底，太重，唔可以亂撳嚟，真係唔可以亂撳嚟，你唔好話。OK， 咁唔錯嘅，輸一個就換一隻角色，都唔錯。如果輸一個換一隻角色嘅話，可以，我唔介意。咁我咧，咧都好都唔算好耐。我今朝早玩完咗冇耐，咁咧，咁我玩退步咗好多啦，因為我近排擺喺電話度，所以咧退步咗好多啦。係啦，有掛機仔唔緊要，迅速一個有位霸者喺度喎，哥哥仔喺邊啫？玩你乜鬼嘢？頂！唉，算唔緊要。好，咁輸一個就換一隻角色。咁我希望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抽出一隻嘅就你啦，木桶OK，大機率輸啫，因為我冇乜點用過。你見到個杯數係，嗰個應該係我冇用過嘅，其實已經係咪先？好，開始。好，打完一座咁咧，其實木桶有個好處就會自動儲大技，打人都可以儲到嘅，唔似嗰隻新角色咧，嗰個紅色角色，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哇！見唔見到精？咁而家木桶更新咗，大家應該都知道佢有2次嘅大技可以用啦。咁因為太耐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咦！我哋嘅超凡角色小風喎。喂，哥唔好咁啦。哇！得，好，冇錯，將隻反角色即刻推走咗佢先，否則輸啦。你都係啊！你唔好話你都係啊！我覺得你啊我都。哇！黐線！極限反殺！
仲未死啊！仲未死，仲想殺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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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嘿！My days，唔緊要，繼續跑跑。我嘅一個，好，最後一個喺邊？行出嚟啊！哦，應該係毒死咗我，因為始終我都殺唔到。況且係咩呢？好，非常好啦，加得非常快。順便練到佢去3好啦，星同3，星同3，星同3。順便攞獎勵。好，咁我哋咧仲有9日咧就會40季賽季啦。咁各位咧，期待其他皮膚出現啦，有加基啦，有安柏嗰個皮膚啦，咁啊好多種嘅。咁咧，如果有奔騰就仲好啦，因為我係中意奔騰嘅。雖然奔騰一隻強角色，即係好勁抽嗰種，但係佢都算係用少少技巧嘅，我覺得。預防你話你打得唔好嘅話咧，點解要再煩人咧？死得，我係死人。哇！我要死咯！就係咁樣俾人針對。Oh my days！不死 ，OK， 非常好。Oh shit！Oh my god！你衝咗我身上嗰條，我哋之前就寫咗數我中意。查啦呢就查啦 c r o t t i n o c r o t t i n o 痛殺我！啦呢度哦！我仍然都血啦，仍然都血啦。同蛇呢隻抽你真係唔好呢個嚟，你同我玩你大家即死啊！唔好意思，我話大家你即死啊，同邊個打？同我蛇呢打你即死嘅一定。太勁啦蛇呢！你玩我啊？啊？哇！非常強啊！木桶其實真心。佢話先。哦，真死 ！OK， 唔錯，非常好嘅速度啊！咁樣就 OK。咁我每次輸一次咧，即係我輸一鋪，即係好似啱啱咁樣咧。等我陣啦，即係好似一鋪輸咗第7名扣2杯咧，我就會換木桶，即係我會換角色啦，簡稱係啦。咁咧係每輸一局喎，每輸一局，你話贏幾多局啊？你輸一局你就即刻要換角色，唔係嘅話咧，你就咧好慘噶啦，你會俾人慢慢折磨噶啦就。再次，Oh my god，好危險。OK，哦，第4，佢拉咗嗰個呢個係呢個無辜仔，啱拉咗入去之後，蝕加10分。佢但我唔知應該佢手其他人啦嚇，可能有2個嘅，我唔清，唔記得咗。OK， 終於有大技啦！咁呢個大技咧，啱啱我頭講過啦，木桶係可以自動儲嘅。如果唔知嘅同學，唔知嘅人咧係方便咁走先。Oh my god！極限死亡差啲，好驚啊！咁我覺得呢個有啲危險啊！呢度有隻追過嚟，就咁有啲不妙啦。OK， 準備好戰鬥，準備好。OK。個大機希望佢唔係拉我啦。Mantis Candy 呢隻角色咧，即係慢帝。我前面呢就係佢嘅皮膚啦，好痛啊！哎呀，我啱啱唔衝我蝕底，咁我殺到佢啊！唔緊要，都算贏定輸咧，求其啦。跟住再出一隻角色，呢隻咧就彈射手，唔錯。咁樣咧就真係要咩啦？好，咁睇呢局啦，係咪個打得好嘅成績啦嚇？打唔到唔緊要，
最緊要係攞翻隻杯。如果你唔係咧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會好慘嘅。你會我呢隻大石實之前1000杯咧，如果咧你去達到唔知幾多杯咧，你就可以，哇好痛一下！哇！Oh my days！ OK， 呢個OK。Oh no nice！哇，no 避唔開！Oh my god！又夠杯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，咁大家希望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留下得個大嘅喜歡，同埋俾個 like 我，希望有5個喜歡同埋5個 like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